過年餐餐大魚大肉，今日簡單整翻一道清下嘅腸胃，好食又健康。南乳粗齋煲，材料有發菜係發財啦，枝竹係枝竹上落啦，粉絲我都要多啲粉絲。呢隻木耳、唔耳、沙耳、雪耳、冬菇、蘑菇、草菇、金針、馬蹄、冬筍、甘筍、河豆。靈魂之味就喺南乳，齋菜就唔好擺蒜咯，蒜同葱都係素裏邊嘅分，粗齋煲就可以啦，話明粗齋嘛。開整。其實咧，食物裏邊盡量要飛水，唔好用嗰啲所謂嘅原汁原味。發菜咧，我哋咧飛水佢，飛水就問下佢有冇香味。煮發菜咧都有巧妙嘅，俾啲薑，少少好朋友，俾少少油落去。發菜有少少沙嘅，我哋養下佢啊，養下佢，睇佢有冇沙啦。發菜咧落幾多定量咧，因人而定。如果你普通咧，就落啲就得噶啦，意頭啫。如果你有實力喎，咪落多啲發菜咯，多啲發菜咪發個周潤發咯。發菜飛好水備用，一薑夾起佢唔要啦。下一道動作我哋就要剪下嗰啲木耳啊，大塊嘅木耳。頂級嘅羅漢上素或者齋咧，係要具備有三菇六耳九筍，要好有緣分先食得到嘅。由於季節性唔同嘛，今日咧都係有三菇四耳兩樣筍啊，都唔齊啊，即係要齊咧唔係咁容易嘅嗱。河豆我哋咧焯水要後下嘅。河豆咧唔需要咁早落，趁色啊嘛。河豆要等佢爽啊，唔好等佢腍我哋啊。粉絲咧買啲靚嘅粉絲嚇，綠豆嚟做嘅。如果啲扁豆嚟做嘅粉絲咧，就好似漿啊，唔爽啊。好啦，嗱我哋而家可以將啲粗料倒落去啦。嗱，粗齋啊嘛，料又要粗，工序又要粗啊。大魚大肉煮得咁辛苦，今日粗地整翻餐。嗱，一飛咗水咧。嗰啲水就唔好要啦，係咪有人話咧？呢啲飛完啲水咧就要嚟煮翻嘢，我覺得就冇必要咯。嗱，呢啲枝竹咧，大家可以去街市有啲炸好咗嘅。嗱，而家過年咧炸枝竹啊嘛，大家都發到爆。嗱，我哋試下啲油，睇下啲油滾唔滾，我哋試下佢啦。一落去起泡啊，睇唔睇到啊？嗱，我哋一落啦嗱，炸透佢啊！炸啲枝竹咧就有嚼頭咯，有口感啦嗱，裏邊都通透嘅啊。落油，齋係好受油嘅齋啊，咪落啲轉落去嗱，爆香佢。南乳，我哋可以預早撳爛佢啦，油爛佢炒香佢啊。用南乳嚟炆嘢咧，南乳齋煲咧就恨死隔離，嬲死自己。人哋以為聞到覺得好香嘅味道，以為湯雞殺鴨大魚大肉，原來唔係食齋啊。我哋落啦，炒下佢啦，你睇香到。隔離以為我哋大魚大肉啊，香佢睇下。好啦，落水嚟炆透佢，枝竹滾咗就落啦。枝竹一齊炆啊，等佢枝竹下嗱，盡量將啲枝竹喺底冚蓋，大概炆佢15分鐘。想發財跟住來嗱，而家煲咗15分鐘啦，下一鋪做咩咧？粉絲嚟啦！嗱，落粉絲10分鐘嚇，發財就手，發財嚟啦！我哋啲粉絲都一齊發財啊！河豆咧就整色整水啊！一落得啦嚇，等佢脆嘅嚇，熄火啦，等佢有汁底啊，一定要啊！發財南乳粗齋煲搞掂，粉絲先食。過年大魚大肉，試下個發財南乳粗齋煲啦，鮮香唔油膩，大家屋企試下啦！